好啦，而家去緊呢個12、13，點解呢？到咗深圳北啦！哇，真係呢個福田口岸呢，實在太多人，同埋過關太耐。即係如果唔係嚟深圳北呢，唔會去福田口岸。羅湖正好多。哇，趕到我甩碌，跟住仲要呢出去站呢，嗰個感應又感應唔到，又要揾客服，唉，激鬼死我！終於平安到達。好啦，1個鐘頭後，清遠見。好啦，檢票成功。首先咧又出現咗個問題啦。檢票咧有兩個口嘅，咁一個係玻璃，一個係數碼。原來咧回鄉證都可以擺數碼嘅，擺玻璃反而唔成功嘅。係咪離晒譜？深圳北站。哇！好勁嘅聲，啱啱有架高鐵過。我哋到清遠啦，1個鐘頭多5分鐘啊，10分鐘。搭呢個最新嘅復興號。依度我發覺都好多人落車，即使依度都係一個好熱門嘅地方，唔單止係嚟跑馬拉松。Are you ready？ 好啦，到落咗之後又要掃，攞個證件掃。哇！呢度完全冇清遠兩個字喎。清遠市到達，哇！呢度咧街市區啊，我哋去咗民生呢度咁樣嘅，佢頭先轉呢條街，頭先啲咁樣轉入嚟噶嘛，即係行翻嗰邊。有雲吞麵喎，食雲吞麵啦，不如簡單啲。哇！呢度啲樓咧，同香港都有啲似喎。而家我哋咧去搭巴士，去邊度咧？去運動場攞參賽包。好先，唔係啊，頭先冇啫。哇！點解有張飛？點解有張飛咧？跌咗個碼，跌咗個碼，就出咗呢個碼。係啦，填咗啲嘢。係啦，就係個名同個證件號碼。今日係第一日開放去攞物資。係9號。因為有全馬，其實我發覺咧有全馬嗰啲賽事係比較好啲嘅，淨係半馬係冇咁好。全馬佢又多啲。因為仲好。好行啦。係喎，好大隻雞。要同隻雞打卡喎。哦，佢開得早喎嗰陣時。係啊，佢開得早啊，今日已經有。係咯，通常都係星期5、6。哇！參賽包。參賽包咧已經好重㗎啦，哇！唔知有咩翻去先慢慢睇啦。跟住仲要領取一個叫做500億大包，係啊，得啦，你去攞啦。哇！大佬嗰個5大8億咧，直頭。哇！大佬幾位大包？長跑賽事之前嘅準備應該係咁大規模咯，反而武漢就比較細一啲。我睇下攞成點啊！哇，誇張啊！又係果飯，又係紅色。果飯咁中意紅色嘅，點解？哇！你個500億係咩嚟㗎？500億唔知呢個英德紅茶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竹筍啊！有乜有？係咩嚟㗎？有飯食。哇，啲絲苗費啊！呢個唔知咩嚟㗎？哇，而家手撕雞可以咁樣包喎！哇，犀利啊！哇，英德紅茶啊，非常出名啊！嚟到呢度我哋梗係要試下啦。而家已經等緊入手呢個純味嘅紅罐英雄9號。我睇到佢有個組個隊啊，係啊，好，呢個交得好好啊，呢個成個鬼啊真係。係啊，呢度賽事咧係有呢個大學聯賽，應該所以所有嘅大學都見到。好啦，有插旗，一間正常嘅酒店啦，唔錯嘅商務嘅設備，最正就係對住條北江，哇幾正！哇，有個中間有個島仔，有條橋可以過去嘅喎。解釋下先。係啊。呢度邊度？啊，呢度咧 total 咧過對面岸咧有3條橋嘅，最遠嗰邊就係火車站方向。呢個島叫做江心島。江心島。呢部咧夢寐以求嗰個屋企健身機叫做 Feature。啊，呢個酒店就引入咗啦。睇下咩玩先。嗱，首先咧
就有會員嘅聽音樂，咁但係我就冇啦，咁所以就冇啦。咁我玩下其他 function，應該咧就可以佢個鏡裏邊會反映咗一個運動，你哋跟佢一齊做，好唔好玩先？其實又係似舊區嘅喎，指入嚟睇呢啲咁嘅，哇！每個禮拜日放下溫啫，嘅溫度真係水滾啊！你住海邊幾多？草地啦，收嗰啲草地啦，草地啦，字頭四房任選，我個生嘅。係啊，呢啲野湖，咦唔係喎，呢個魚頭嚟嘅，魚頭嗰隻嚟嘅。啦嗱，光意粉嘅唔係夾啊，大把啊，會唔會懟高啲喺佢上面掟？等下先，我影埋啲相。即係陸運亭啊！即係點啊？陸運亭睇相，無需攞嚟衰。係咩？太白雞咪即係白切雞啊？太白雞又唔知喎。凍企雞、朝天。哇！凍企雞咪嗰隻切雞咯。係啊。檸檬雞、銅鑼蒸雞。揾食啊，跟住高德去揾食。而家行去食清遠雞，呢度居民區周圍都有好多嘢食，好多嘢賣。哦，睇住前面先，哇，好多電雞，行埋一邊。我哋係要嚟呢度，試下啲雞先。唔點味？唔點味。如何？唔肥咯。係
係啊，有冇雞味？有冇雞味？藍莓盤，哇59個9，哇！你翻屋企要真係種到先得喎，真係啊藍莓喎，個果實嚟到本來想去博物館，今日睇完條線，聽日點起跑？忽然未去到博物館之前，見到間圖書館係好正喎，等日入去睇下先啦，順便避下雨咯。而家係7:01，今日喺清遠跑呢個半馬，而家準備刷臉入場。幾先進。哦，而家準備入去呢個全包入口，不過我唔使全包，應該直去都得啦。6K 幾啫喎！謝謝，謝謝，謝謝。哦，好多嘢，又一大袋。除咗呢個原菜牌，有咩咁多嚟啲？哇，有拖鞋，哇，膠拖鞋，哇，厲害，厲害，厲害。
咩又開？都係俾呢啲嘢咧。We crossed over borders to get where we are, and it's all for you. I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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did it. 随意当 rapper 没那么随意，干嘛总在意我学历？也别总老让我接地气。我的歌管你介不介意，介不介意，介不介意。Yeah， 我的歌管你介不介意，介不介意，介不介意。第二日住依間民宿。哎呀，我哋又轉咗間房啊！其實咧就唔係特登嘅，因為咧本來就諗住去第二個地方，咁後尾諗下都係唔去。咁依間房就啱晒阿吳先生口味啦。雖然就細間啲，但係咧就有大窗，就光猛。
咁咧都有呢個投影電視嘅，但係一定要熄晒啲燈先。哦，呢度可以見到比較遠嘅景色啦。房間依然係白雪雪嘅，因為依間係洞穴酒店嘅設計概念。